最近啊，我就有個諗法啊，即係我喺度諗緊有時咧我都想拍片去記錄翻嗰個生活嘅，但係又唔係話即係好認真咁去拍啊、去剪啊，即係最好連剪片、揀片段，最好連 download 都唔使啊！即係最好就拍完之後咧，翻屋企叉電嘅時候，自動有個 app 啊 bling bling 咁同我剪輯成啲精華片段咁啊最好啦。咁我問咗我 friend 咧，借咗一部咁嘅 Loki Cam 啊。即係白白嘅吊繩咁樣掛喺心口度磁吸咁樣咧，就第一身試過嘅啫。咁佢就話乜都唔使搞，好方便咁，可以記錄下啲生活點滴作為日後嘅留念咁樣。試下好唔好用先。咁佢咧有個安全繩嘅，咁就驚你即係唔小心撥到跌咗部機落唔知邊度啊，揾唔翻啊咁樣。雖然個磁力係夠嘅，大家建議帶翻安全繩啊。咁就頸鏈咁嘅形式嘅啫，可以較長短嘅。佢預設拍片個比例咧係比較方正四方啊，咁方便翻啲人咧可以後期揀翻打橫啦或者打直啦。嗱，佢咧可以當一個普通嘅攝影機咁用啦，影相啦，有錄音啦。咁攝影呢度咧，如果你撳着佢咧，我諗2個鐘就會玩完嘅。咁就達到唔到個長時間 random 記錄生活嗰個效果係咪？咁呢個就係叫做故事模式啦。咁入到裏邊咧，佢可以揀每隔幾耐拍攝一段幾秒嘅片啦，咁就可以長時間呢咁續航啦，就達到我想做嘅嘢啦。每分半鐘就最好啊，2分鐘就太耐啦。Fresh start, clean slate, they say. Let's see about that. The alarm clock signals the start of the day, a familiar sound.I feel a presence although I'm not quite apprehension. It's just the weight of the day before anything has even begun. Looking at the news, it's more of the usual. Where does the optimism fit? Coffee is brewing, a strong silent promise of energy. Thinking about the daily routine, what I'm about to encounter. I have my tasks listed as long as the streets I'm looking down. Yes, another turn on this familiar path.好，呢嚿嘢咧都拍咗成日啦，由日頭拍到夜晚啦，大概用咗8個鐘到啦。仲有40%嘅電量嘅，我諗電量係 OK 嘅。咁今日咧，我係用嗰個自動嘅 Story Mode 故事模式同埋手動嘅 Mode 都有混合用嘅，都長着咗好耐啦。咁所以我諗唔需要擔心電嘅問題啦。即係一般旅行啊 hea 拍係絕對夠嘅。好，咁呢部機咧。其實就幾好幾啱啲 hea 拍嘅人嘅，咁但係一定有一紮人咧係唔適合買呢部機嘅啦。咁如果你追求 4K 啊、4K 以上啊，每秒60格，唔好意思做唔到啦。同埋佢夜晚低光環境下咧，暗景拍攝咧就真係爭啲啦。如果你真係要夜晚拍啊，又要 4K 解像度啊、60格啊，我建議都係買翻即係比較專業嘅運動相機啦。但係換個角度諗，如果有一條好似頸鏈咁嘅物體嗱，吸喺呢度，係吸唔到，吸咗喺度，吸咗喺度啦，咁就可以記錄下啲生活嘅點滴啊，又唔需要特別去 set 腳架啊。而家我拍片喺度 set 腳架啦，呢度有啲 Pocket 3 set 腳架啦，又唔需要去搞嗰啲咩心口吊帶啊，即係擺喺心口度，你可以一路生活，一路記錄下啲點滴。留個念咁樣，我覺得係唔錯嘅。最重要係叉電嘅時候，佢自動 upload， 自動咧用 AI， 我哋可以同佢 AI 嗰個app 傾偈，叫佢點樣剪條片嘅。但係佢好似有個自動模式，我真係翻去試下，即係佢究竟自動剪出嚟嘅一條 story mode 嘅片係點樣咧？I stood at the crossroads under a silver moon, a map in my hand, but no guide, no tune. 咁喺電話程式嗰度咧，佢就將你每日嗰啲hea 拍嗰啲片咧分門別類啊，咁又食嘢啦、踩單車啦、休息喺度 hea 啦，咁樣咯，都好聰明。
咁佢每日咧就會喺 vlog 呢區，即係你第二朝差唔多瞓醒嘅時候咧，中午之前咧就會俾一個叫做每日 vlog 嘅自動剪輯片段俾你嘅，就係我所講嘅唔想嘥咁多精神去剪片啊，人就有埋音樂噶啦。咁如果都係唔合你心意嘅咧，可以去翻呢個掣 Look AI 度咧，咁揾呢個 Vlog Agent， 然之後喺下邊同佢講你想點樣剪，即係喺呢度啦，產生10月3號嘅 Vlog， 咁你同佢講想整翻邊日嘅 Vlog， 好，咁整完出嚟咧都係喺翻 Vlog 呢度啦，咁但係佢就係自閉 Vlog， 寫住自閉 Vlog 呢度咧就係你自己叫佢整嗰啲啦。撳住下邊嗰個 touchpad 嗰個觸控板去同 AI 講嘢，可以問佢嘢嘅。請問可唔可以講廣東話嚟？當然可以，我會用廣東話同你溝通，有咩都可以同我講。睇嚟呢個 AI 啲廣東話未練得咁好啊。不過都聽得明嘅，佢其實就好似崔世安講普通話咁樣。Hi AI lady, do you speak English? Yes, I can speak English. Feel free to ask me anything in English if you prefer. 叉電嘅時候都係得意嘅，有個貓耳朵咧係會咁樣着燈。呢個咁嘅 Y 字形嘅嘢咧係充電器啦，插 USB 線啦，有磁吸，咁就充電㗎。有啲唔同嘅裝飾紙板 ，Happy Holidays， 好放埋佢先。OK， 保護殼頸繩，係咁多啦。而家嚟試下第一身視覺嗰支咪嘅清晰度，音量測試，盧海鵬試咪1、2、3、4 A B C D。